你邊度人嚟嘅？東莞人啊。東莞人啊，同邊個死佬？男朋友定係老公啊？老公啦。咩事啫？兩公婆有拗撬好正常噶嘛，係咪先？一對夫妻邊有夫妻係唔拗撬冇拗撬嘅？咁你拗咩啫？男人好鬼死小氣啊！小賢姐姐，十幾日都嗌少少交，十幾日冇翻屋企喎，你話佢係咪離晒譜啊？咩事啫咁？咁講嚟講去嗰三屋企咯。咩事啫？唔交界。咩事啊？咪為咗啲家庭矛盾嘅事嘈交咯，一日到黑話我脾氣大啊，小賢又話我成個大小姐咁，我承認屋企就得我一個女，咁脾氣就大咗少少嘅。咁我雖然話41歲，我爸阿媽好錫我噶，咁我覺得有少少脾氣好正常嘛。我個女咧今年都15歲啦。明白嘅，獨生子女係咪？今日上嚟咧就係想通過你嘅直播間，我想你同我揾下嗰條死佬，你同我叫佢嗱嗱聲翻屋企。咁我就咩事啫？你又唔講，就咁嗌咗交，嗌咗啲咩嘢交先得噶？咁我慢慢同你講啦。咁咧，我咧頭先同你講啊嘛，我係屋企嘅獨女嚟嘅，所以嗰陣時我阿爸阿媽就揾人同我介紹咗，我揾咗個可以上門嘅男人，即係上門女婿啦，佢上門嘅。咁佢我老公廣西嗰邊噶，咁我同佢結婚之後咧，佢上門噶嘛，咁啊所以一直就住喺我哋屋企。咁佢平時冇咩本事噶，除咗識開下滴滴啊，送下外賣啊，都冇咩大作為噶。佢依家開緊滴滴，廣西佬嚟嘅。廣西佬嚟嘅，咁你中唔中意佢嘅啫？講真啦。點講咧？肯定有少少啦。如果唔中意嘅話，點生女啊？女都咁大咯喎。咁你覺得佢即係點講咧？其實想揾一個點樣嘅老公噶？阿小圓係女人都中意揾呢啲又高大又威猛又靚仔又有錢噶啦，想同埋現實兩回事喎。我就唔信你唔想揾個老公又有銀紙又靚仔又對你好噶啦。咁啊係，我嘅意思就係話咧，咁你對呢個老公滿唔滿意啊？咁都算係可以啦，因為佢對我都幾好下嘅，我冇介意過佢啲咩嘢噶，我又冇嫌棄過佢窮，佢亦都唔係話介意佢份工咩嘢。咁我屋企反正就得我一個女，係咪先？我自己咧都生咗個女，我因為自己身體嘅原因，我今年41歲啦，小圓。我知道。你啱先講咗啊。我自己因為身體嘅原因啊嘛，屋企又冇咩皇位要繼承，所以我就唔想再生啦。唔想再生，咁你鬧咩矛盾啫？其實兩個無啦啦鬧交傻豬嚟嘅。為咗我個契仔咯。契仔啊！你收咗個契仔有乜鬼事啫？咁我有個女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又唔想生啊嘛，咁我諗住唔想生，認翻個契仔，有咩問題啊？又唔使自己生，又現成一個仔，要叫自己契媽，唔好咩？好，咁你個契仔幾大個？讀緊書啊嘛？我個契仔啊，我契仔唔係讀緊書，出咗嚟做嘢嘅。佢咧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同你個契仔，你感情幾好下噶。為咩嘈交？你睇問咗我好多次啦，因為佢屋企有困難。咁邊個都有困難嘅時候啦，咁佢開始問我借，我咪借咗20萬俾佢咯。為咗呢件事，俾我老公知道，佢都唔知發咩神經。佢居然啊，你知唔知道啊，小賢？佢懷疑我同我契仔有路啊。咁我咪鬧咗佢幾句發老脾，你知唔知？我都唔知佢諗乜嘢嘅。呢啲咁嘅嘢有乜可能啊？人哋先嗰20零歲，我41歲係嘛？諗人哋點會中意我？貪我咩啊？貪我夠路啊？貪我驅風啊？咁如果佢中意你咧？呢個世界上邊有咁多如果噶？咁如果佢中意你咧？你覺得如果佢突然之間中意你，你會點算啊？其實講真嘅，我從來唔諗如果呢樣嘢嘅，冇如果呢樣嘢嘅。冇如果咩？冇。咁假如咧？假如啊？咁如果真係咧？假設性問題唔回答。唔回答啊？咁你覺得點講咧？你好似套我說話咁樣嘅。我唔係套你說話，我只係問下啫。因為你無啦啦借20皮嘢俾人哋，係咪先啊？好難講嘅，大佬啊！哎呀，大佬啊，小圓啊，我契仔都20零歲，22、23歲，我都41歲，大人就差唔多20歲。講句唔好聽嘅，我早結婚嘅話，仔都有咁大啦。你哋啲人嘅思想唔好咁污糟，格局打開。就係因為借咗錢，所以佢好嬲，係咪？係啊，我鬧咗佢幾句咯。咁佢就話我同我個契仔有路，咁我都唔知道佢啲咩思想嚟，食好不化嘅，成日個腦諗埋晒啲咁嘅衰嘢。佢就發爛渣走咗出去咯。咁我就幫下你啊！如果咁少嘅事，你發個信息過嚟啊，幫你睇睇啊。其實我都好想了解下你老公嘅內心世界。好，我老公咧叫做陳國輝，電話號碼後台發咗俾你啦。你等等，我叫陳桂梅。點解你哋兩個同性都可以結婚嘅？點解同性唔可以結婚呢？我睇睇先吓。陳國輝又陳桂梅啊，我唔知佢聽唔聽噶喎，睇下先係。你等等我先吓。佢做乜嘢啊佢？滴滴啊，頭先同你講咗啦，開滴滴噶依家。等等下，我查一查先吓。你再發多次 number 俾我。我後台發咗俾你啦。你等等我啊。嚟遲咗咩事啊？又出軌？唔係出軌，一啲小事嚟嘅今日。你以為日日有咁多出軌嘅咩？你都戇居居嘅。你等等係咪呢個啊？喂，你好，邊位啊？喂，你好啊，你係咪阿國輝啊？係啊。我做抖音嘅，我叫小圓啊。小圓姐姐啊？你點解會識我嘅？
平時都經常刷到你個抖音啦。你知唔知我點解會有你電話號碼？你唔好奇嘅咩？喂，我同你講喎，我同你真係好有緣嘅喎，因為咧入親我直播間咧都有故事嘅喎。你知唔知邊個連咗上嚟啊？桂梅啊，你個老婆啊？我係佢啊？係啊，你係咪死都諗唔到？諗唔到喎，佢想點啊？冇啊！佢話同你有啲矛盾，佢話你懷疑佢同佢契仔喎，你到底嗱平時咧應該成日刷到我呢啲視頻噶啦，嗱諗唔到你自己都有咁樣嘅故事連上嚟啦。嗱咁你個桂梅連咗上嚟啦，嗱桂梅話你懷疑佢同佢個契仔，然之後咧你就走咗出去，一直去冇翻去喎。係啊。咁係咪真嘅啫？你咪誤會啦，係咪先啊？夫妻一場，大家40幾歲啦，嚇？問題佢係有問題嘛？咁有冇問題啫？我想問你你邊度人嚟噶？我廣西嘅。我廣西啊，廣西你你做咩工噶？我開的個咯，我出租咯，我網約車咯。咁佢喺我直播間，咁佢就咁講，佢話你一直誤會佢。阿桂梅，你有咩好講啊？同你嘅先生，我開咗擴音，但係佢聽唔到你講嘢嘅。咁你叫佢上嚟啊！陳國輝，我揾咗你咁耐，你都揾你唔到。哦，人哋打電話俾你你就聽，我打電話俾你就唔聽，你咩意思啊？佢話佢好掛住你喎。掛住我有咩用啫？佢都做錯事咯。佢話你誤會咗佢喎。唔會，我就叫佢冇狡辯啦。佢話佢好想你喎，佢好難受喎。阿桂梅啊，佢走咗幾耐啊？走咗離家出走，你問佢離家出走咗幾耐？走咗成10幾日啦。佢話你走咗10幾日，佢難過咗10幾日喎。難過十幾日，你做錯事嗰陣，佢做錯事嗰陣，佢冇話難過。佢話你一直誤會咗佢喎，佢好難過喎，佢而家都食唔安瞓唔落。你等阿桂梅，你瞓唔瞓得好啊？瞓唔着。點解啊？冇老公喺身邊瞓唔着。佢話冇咗你咧，佢日思夜想喎，思念成災喎。你叫佢唔使再狡辯啦，係嘛？佢再同嗰個契仔有路啊！而家。咁你到底我有證據，佢講唔過我嘅。你有咩證據啊？不如你走入嚟啦，你嘥晒我電話費。我問下直播間嘅人嗱，我唔知道你有冇刷到我嗱，我好多視頻嘅，你都見到噶啦。你匿名入嚟，你要唔要入下嚟傾下偈同佢？現場直擊嘅喎，我呢度好咩嘅喎。咁可以啊，佢話有證據，佢係講唔過我嘅喎。你入咗嚟先啦，你入咗嚟聽聽先啦，你唔好成日話講唔過你啊點樣啦，始終都兩公婆相愛唔好口嘅係咪先啊？你拖咗我咁多分鐘，我睇下先。嗱，3分幾鐘就同你傾咗，你哋唔要入嚟啊？你個國輝啊，國輝你入唔入嚟啊？入嚟啦！我入嚟啦，嗬。好，嗱你搜索下。好。咁我啱先咪講到話呢個有係能連咗上去嘅邊個嚟噶？喂，你好。哎呀，你等下先連你啊！呢個哥哥唔一明連線我先。阿梁仔，你幫佢連上去噶？你話國輝啊？係啊。國輝，你不如我咁樣得唔得啊？國輝，你等下識唔識得連上嚟先啊？我驚人哋認親我，認得到我嘛。你哋話俾我知，連咗阿輝先定係連咗呢個姐姐仔先？你哋話俾我知，講完呢個姐姐仔嘅打個1，或者連咗嗰個阿輝嘅打個2，連咗阿輝先嘅打個1啊，係咪？連咗呢個打個2，我講咗乜嘢？我忘記咗打個2係咩意思？我啱先吓，阿梁仔，我啱先講咗乜嘢？我忘記咗啊！不如你咁樣啊？2係阿輝啊？你不如咁樣啊，姐姐，你可唔可以等我幾分鐘，我再連你上嚟啊？好唔好？好。嗱，你等等，我10點15分我連你。好唔好？好嘅吓，唔好意思啊。你呢個阿輝，嗱，我唔阻住你開的，我睇下你個老婆有冇連上嚟先啊？有連上嚟就連啊嗱。阿輝，你平時都學嘢都比較慢嘅係咪啊？應該唔係啊，都唔算慢噶。咁問題係你學咗呢個打足練咗咁耐，你都唔識得練。我唔識俾錢啊，唔識付個費啊。唔識得付費，一定要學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少1蚊雞噶啦，知唔知啊？而家識啦。嗱，我連你個太太上嚟啊嗱。喂，係連咗上嚟咯，你個先生嘅輝啊。我都話你噶啦，人診就冇藥醫，講你幾10次噶啦，笨都唔知話你咩好啦。咁都連咗上嚟咯，咪將呢個誤會解開佢咯，姐姐，我晒佢就得啫，但係你做佢老婆，你都咁晒佢。佢本身就係嘛，一日到黑啊，自己喺度胡思亂想，係咪先？我有咩胡思亂想啫？我有證據噶喎。有咩證據？後生仔有咩證據？有咩證據啊？佢嗰啲聊天記錄啊、轉賬記錄啊，我都有嘅。咁佢係大概呢件事係點樣嘅啫？其實你講下。吓？喂，你好喎。你講啊。講啦，你有咩證據啊？吓，咪一日到黑喺度自己被帶。咁佢領佢個契仔翻屋企嘛？咁我咁啱翻到屋企嗰陣，見佢哋兩個從我哋房間裏面走出嚟嘅，你話呢啲係咪證據先啦？咁你點解要係咯？點解要走入你間房啊？靚女，你個契仔走入你間房做乜嘢？喂，嗰個係我契仔嚟嘅喎，一家人嚟嘅，小燕姐姐，一家人嚟噶嘛，咁入去我屋企好正常啊，唔通你屋企人唔可以去你屋企嘅？
咁問題係契仔會唔會走入契媽間房先？老實講咯咁我間房度啱啱好個水龍頭壞咗嘛，我叫佢幫我換個水龍頭。喎，咁咪講大話噶啦，姐姐，因為一講到水龍頭咧就係出軌噶啦，你有心揾嘅，你揾第二啲借口啊。喂，呢個係事實喎。咁就講大話，姐姐。如果咁樣嘅話，因為成日都乜嘢，成日都水龍頭，我話俾你知，一水龍頭就係出軌噶啦。我水龍頭壞咗，然後旁邊有件生意叫佢幫我執下。你咁快手嘅今日，係啊係啊。虛風喎，揾到咁後生啊，你頂唔頂得順啊？嗱，唔好講呢個嗱，咁即係有時候咧，我哋唔講出唔出軌啦。咁呢個姐姐仔咧，其實都講得好想好乜嘢嘅人嚟嘅，係咪先？好豪爽嘅人嚟嘅。喂，咁啱啱好個天變咗啦！呢2日我叫佢順便幫我收下衫，放入間房度，好正常啊！你係咪傻噶啦？國輝啊，咁你信唔信佢係國輝？我唔信啦，肯定唔信啦，係嘛？邊個人都唔會相信咁噶啦。由房間裏面出嚟，肯定有問題嘅。聰明嘅一諗就知啦。由房間度出嚟就一定要有問題嘅咩？你唔俾佢喺個房度攞啲嘢啊，幫我整啲嘢啊，幫我收啲衫嘅咩？你又唔係諗嘢啦，咪諗多咗咧？我都話你啦，有鼻大陸冇妄想症嘅。你啱先話有戴綠帽啊？講到底鼻大定係有戴啊？鼻大陸冇妄想症。咁你咧，維新，你有咩見解啊？頭先阿哥哥咪話有啲證據嘅，咁有咩證據啊？係啊，你有咩證據啊你？有咩證據啊，輝啊？就係啱先講咯，佢兩個啊由房間裏面出嚟，一齊出嚟啊！咁如果你咁樣嘅話咧，就誤會咗佢啦，因為你冇證冇據啊，哥哥就冇無中生有喎。老實講啊，仲有佢發嗰啲單穿內衣個相片啊，俾佢睇啊，咁。喂，你唔好喺度屈我喎，我冇做過呢啲咁嘅嘢喎，你又講呢單嘢噶啦？我嫁俾你咁多年係嘛？你食我屋企嘅，用我屋企嘅，着我屋企嘅，我同你生兒育女，你咁樣懷疑我係咪唔係好道德咧？咁你冇呢個人咧已經連 cut 咗落去喎，唔知咩問題。跌咗落去喎，呢個係咪封咗號啊？但係佢都冇講啲乜嘢。唔知喎，係咩問題啊？嗱，我連翻個國輝上去啦，睇下國輝咩問題啦。國輝到底識唔識連上嚟嘅？佢可能又要去俾錢啊！唔係咁鈍啊，陰公，唔係咁鈍嘅。你等等先，我問下佢咩狀況。啱先我係見到佢喺公屏嗰度打字拉佢上嚟㗎，你要佢喺公屏打字嗰度拉佢先㗎，佢應該唔識得充值啊。屌，原來咁㗎！係啊，我喺公屏拉佢上嚟㗎。我以為佢匿名連上嚟㗎。我拉佢上嚟㗎。靚仔你咁叻嘅，你又知道係佢嘅？我仲以為佢匿名連上嚟嘅，原來拉上嚟打過㗎。一字，你點頭知邊個先小娟講係？咗句啊嘛，佢話佢咩改咗個名叫匿名連線啊嘛，跟住我咪見到嗰個名，我咪拉佢上嚟。哦，原來係哎咁。咁鬼鈍㗎喎，原來。咁就唔好咁樣話佢啦。唔好意思，我見到個匿名連線，我無言咯。你要叫佢打下字先可以邀請。哦，見到啦，見到。我以為佢匿名連線上嚟嘅，佢仲話收錢喎。上嚟啦，而家上嚟啦，上嚟啦。唉，我啱先我喺公屏我咪打字咯，話佢不知幾醒目啊！一到付費嘅時候，佢又話佢唔識啊，佢唔知幾醒目。佢真係個名叫匿名連線㗎喎，我真係嘅，唔係我不知所謂，我以為佢花咗1蚊雞啊，所以我好純㗎嘛。點知唔係嘅，佢嗰度講咗精個個名。鬼啊！原來。好落去啦，好落去。唉，真係有少少無言啦我。我哋繼續講啊，繼續講啊。繼續講啦我本來想幫你講佢兩句好話嘅，我都唔講。你講啊講啊。即係佢平時間啊發嗰啲穿內衣嘅照片啊，俾佢個契仔睇嘅。你話呢啲仲算證據咩？哥哥，咁你有冇截低嗰啲截圖啊？佢哋啲對話內容。呢咁又冇喎，點解你唔截低佢啊？你見到？因為佢個手機嘛，我截唔到嘛，我佢個手機。你攞你個手機拍佢個手機嗰個畫面咪得咯？咁呢啲一時間我又諗唔到啊！呢個哥哥好老實㗎喎，講真嘅嗱，你睇下佢講係啊，嘢好老實。真係啊！喂，老乜鬼嘢實啊！小袁，我都話佢講嘢冇句真㗎，佢根本就咩都冇喺度一日到黑喺度疑神疑鬼，你咪聽佢喺度亂講啊！你同我只不過鬧咗嗌咗交啫嘛，嗌咗交你就離家出走，你係咪有啲咩過分？你係咪太過分啦？你係咪唔想要呢頭家咧？一日到黑喺度疑我唔識啊，多神疑鬼。時我又唔諗到啦，又諗唔到咁多。你等我安定下好唔好啊？我已經夠晒啦，夠晒廢物㗎啦。唔係啊哥哥你自己講返你自己你做人都你真係做乜要發知名㗎喎。啲咩？依個你個契仔嘅喎，又係頂唔住喎，係男人咯。姐姐問緊你啊，姐姐。佢頭先話見到我個契仔喺我間房度行出嚟啊，就話我哋兩個有路啊，行出嚟唔代表我哋有路噶，咁我哋有冇着衫啊？有啊嘛，你有冇捉咩奸在咩床？冇啊嘛，你有冇影到相啊？而家問緊你咧，發嗰啲內衣照啊？點解啊？冇呢啲咁嘅事，冇呢啲咁嘅事，你老公睇到喎。佢有咩小證小據有啊，攞出嚟啊？都有㗎。你有咩小證小據你攞出嚟啊？唔係我做人咧，唔係淨係隨口噏就可以當秘笈噶。你屈我，你都要有個譜啊！人哋話你老實啊，咁你老實個屁，你就蠢唔蠢我就知。你話我廢物咯，你自己講嘅頭先呢句唔係我講嘅，你話我廢物，話我蠢咯。係我你自己頭先自己喺度認話你係廢物㗎，我冇講過啊。唔係阿輝哥，我想問一問你個契仔有幾大？你日日都係咁鬧㗎啦，你仲話啦，你會揾個藉口啊，同佢去旅遊啊。 Sam 哥個仔嗰個契仔，你問姐姐啦，姐姐清楚啲佢都知嘅。嘅，係啊，人哋老婆嗰個契仔幾大啊？你嘅契仔23，
23啊？咁你幾大啊你？ 41你幾大啊？輝哥你幾大？輝哥，國輝，陳國輝，阿輝哥，你幾歲啊？輝哥，陳國輝，我42歲。哦，我想問你，嗰日你見到你嘅契仔收到水龍頭，有冇揸住啲架撐行出嚟啊？拎住啲收水龍頭啲架撐啊？冇啊，冇啊，就見佢哋兩個一齊走出嚟嘅。咁就叫做整水龍頭啊？即係用口咬啫啊？我都話咯，叫佢順便幫我收埋2件衫咯，佢整件水龍頭咪收埋2件衫，跟住咪喺房度行出嚟咯。哇，收衫咁私隱啲嘢你都嗌人哋收啊？收衫好私隱嘅咩？點唔私隱收衫？點解好私隱呢？阿哥，我想問下你啦，收衫呢啲我同咪好你講，如果係嗰個係你個仔咧就唔私隱，如果你契仔咧就好唔掂水。幾件衫啫，大哥，使唔使諗到咁你裏面啲嘢俾人睇到晒就係好唔掂水其實㗎啦。咧，你唔使喺度諸多狡辯咯，係人即係話群眾眼睛係雪亮嘅。其實你唔需要呃你老公，我覺得你你哋啲思想係污糟嘅。啊！你絕對同你個仔啊有警講你所謂契仔，有咩理由叫個契仔去收衫啊？你手跛㗎，講啲廢話。我唔講啦喎你咪手跛嘅，其他嘢啊嘛，我隻手唔係跛嘅，咁幫手好正常啊！我當佢係仔嘅，因為我契仔唔係仔咩？我當正佢係親生仔㗎，有咩問題啊？咁你個仔咪入房要飲奶？我契仔係咪一齊啊？你個仔咪要入房去飲奶？有素質啲啊！廢話，你收衫都話嘢喎。我想問你當佢係親生仔，你有冇諗過你老公嘅感受啊？佢20幾歲喎，嘭嘭聲喎，好話唔好聽啊！係啊，佢個袋裏面仲有2包嗰啲啊，嗰啲超薄型嗰種啊，羅文鋼嗰種啊。喂，佢個袋度有關我咩事啊？佢個袋裏邊有啊，唔係佢啊，你個袋裏邊有啊。你個袋喎，阿姐姐。我咪同你講過咩？我同你講過好多次㗎，我都同你講啦，係阿珍買嘅。咁佢嗰日買咧就順手真係邊個嚟㗎？真係邊個嚟㗎？女朋友咯。知唔知？因為我從來都唔使嗰啲嘢嘅，因為我哋已經結咗紮㗎啦，我哋唔使嗰啲嘢㗎。我都話唔係我㗎咯，真㗎咯。你唔信你自己打電話問佢啦，你乜講極都唔明嘅啫，講極都唔聽嘅啫。我唔識人頭佢點樣放你度咧？我又諗極都唔明喎。係咯，點解嘅？咩叫羅文嗰日我哋一鋼？齊去行，街。佢當時咧就買咗一個嗰啲揼揼，佢又冇手袋又冇袋，佢見到攞我從來都冇聽過真呢個人啊順手放到喺我呢度。佢話走嗰陣時俾翻佢。乜嘢啊？嗰陣時唔係啊，Sam 啊，唔係呢個姐姐，唔係哥哥，你冇聽過阿珍呢個人？冇聽過啊！佢話佢閨蜜啊，但係我都唔識呢個人喎。你有佢俾個電話俾佢即刻打啊！阿輝哥，你叫佢即刻提供你嗰個真嘅電話俾佢啊！即打打冇用嘅，佢即刻發個信息，佢打個鬼啊！唉，反正好多人喺度搞喺度搞㗎。喂，我講你又唔信啊！我發個電話俾你，你自己打，你自己問問題你講啲嘢冇句真啊！人哋可能叫個契仔幫你收衫啊！你都癲嘅！你問直播間嗱，依家成萬人，相信你嘅打個1，唔信你嘅打個2啦。相信睇啊有個契仔20幾歲幫你收衫，黐線嘅講啲嘢。收完水龍頭跟住話去收衫喎，收完水龍頭個手已經咪收衫咯，哥話落雨唔使走衫㗎，我都。如果你個契仔7、8歲咧就冇問題，20幾歲咧就有問題啦。係啊，佢阿珍嘅反義詞嚟嘅，係阿假嚟嘅，你哋唔識聽嗱，你睇啊，個個都打2啊！自己出咗軌就算啦，你好好到作屎能登，恰人哋老實人，啊，真係啦！咩黑佢老實人啫？我講以事論事啫，阿姨啊，我仔嚟㗎，我就講兩句先好冇？嗱，你講。我講兩句先。唔好咁污糟啦。你嗰20皮，我想問下你點解借俾契仔個老實人？點樣辛苦啫？得20皮翻嚟，咁你點解白白借20皮俾人咧？唔使我問呢個啫，冇其他嘢冇問。邊個都有困難嘅時候㗎啦，邊個都有困難嘅時候㗎啦。咁佢同佢困難乜嘢啫？困難咗冇水龍頭收係嘛？即係後生冇水龍頭收，就要俾20萬佢，就幫人哋收水龍頭。你講嘢好鬼死核突，你講唔冇核突咯。我問你呢個問題，阿姨，我幾廿歲人我都稱呼你做阿姨啦。既然你都阿叔，咁我問下你啦，我問翻你一個問題啦，阿叔。咁你身邊啲朋友，女性朋友，假如同你好熟嘅，問你借銀紙，你借唔借俾佢啊？而啱啱好你手頭上又有。唔係有你要同老公商量先。20萬都俾啊！借都要借啊！我阿媽生病啊，1萬佢都唔願意俾啊！你哋話？你點解要着啲睡衣發俾你嘅契仔睇啊？呢啲你老公親眼喺手機見到啊！同個契仔去旅遊，同契仔旅遊係乜嘢？唔係啊，呢個哥哥啊，你哋有信啊？輝哥，我問你一個問題啊，輝哥，我問你一個問題啊，你個契仔做乜嘢㗎？你發嘅咯。非法仔嚟㗎。哦。咁你可想自己啲職業自叻㗎啦，坤呢啲蕩失路呢啲啊，係嘛？同一個種田大叔，發浪仔嚟嘅，發當浪仔嚟嘅。契仔啊！我真係想當分貴契仔啊！真係。賤啊！你哋使唔使咁嘅歧視人哋嘅你唔眼光同埋需要解口氣啊釋啊！！嗱，你哋知唔知啊？我同佢結婚咗16年啊，5000蚊佢都冇俾到我啊，就咁咪咯嗱發浪仔20萬佢都俾啊！阿種田大叔話齋，阿姨，我叫聲你阿姨啦。
呢度啲人直播間成萬人同你根本都唔識嘅，點解會詆毀你？點解會去懷疑你咧？呢啲憑乜嘢俾20萬啫嘛？我呢個問題就咁喺度。我唔係俾嘅喎，我唔係俾嘅喎，我俾個發夢仔啊，20萬都俾啊！我阿媽生病，我都願意俾你啊！問直播間啲人有冇可能叫個契仔去幫你收衫啊？就咁簡單啲問題啦。嗱，契仔又入屋，又入房，又收水龍頭，又收衫，你講我聽呢個係乜嘢原因先？契女收衫係代表乜嘢？嗰啲 M 記啊、啲國旗啊，全部都要幫手收埋。你唔係成日收條牛仔褲㗎？啱啱講。你老公又講你個袋又有嗰啲羅文嗰啲嘢，咁你諗下，你老公結婚咁多年都冇用呢套嘢㗎啦，咁你就係帶雨衣出街太陽喎，大佬咪落雨天喎。佢哋個聊天記錄仲話要揾藉口去旅遊啊，到時一齊去旅遊啊，一齊去旅遊啊。係啊，咁又點講啊？咁點解一齊去旅遊咧？阿姐姐，阿東莞嘅姐姐，旅遊咪旅遊咯，好正常啊，係嘛？正常契仔你同埋嗰齊旅遊有咩問題啊？即係你勸唔到個老同你個仔一間公翻嚟㗎。房，你都話正常啦。嗰個係你契仔係咪？係啊，你勸唔到個老公翻嚟嘅，你咁樣你啱啱講，即係話你同你嘅契仔瞓埋一張床都正常，嗰個係你嘅仔，因為你係阿媽係嘛？喂好咯喎，你唔好咁講呢個唔係啦。我講㗎，好似係交咁我問咁先啊。你，咁你話係啊，同埋一間房，咁你同埋一張床都得嘅喎，喺你口中嗰個係你個仔喎。好喎，你哋班麻甩佬個個喺度諗嘢講你咁鬼死衰格㗎，你再講我發爛渣衰格過你啦，咁我都講你做咗啦。得出啊？我嚟講兩句先啦。你隻眼見到我就得㗎。唔係，我講完兩句落去啦，唔得閒。喂，阿輝哥，我希望你自己保守好自己啊，冇翻屋企啊，萬輝佢攞翻20萬裏頭有10萬係你嘅，就咁簡單啦。去法院起訴啦，攞翻你個皮，攞翻你應該嘅啦。要啱你話食佢嘅作佢嘅，你嘅收入都拎翻頭家，應該你本身有份。啱呢個阿姨喺度講食佢嘅作佢嘅，即係費事丟廣東人嘅架啦，對唔住啦。咁樣你就同佢搣咗錢啊，所以攞翻啲嘢，攞翻自己嘅等佢同契仔啊，冇嘢好講啦。你有冇同佢生女有冇睇你有人啊？人打仔冇夠人分妻啊！你哋係咪有病啊？你條死廣西仔，你喺度亂咁講嘢喎！阿輝哥一定要分呢個問題，你未得我就幫你，我就免費嘅，所有嘢都免費幫你。我同佢啲嘢都冇發生，你哋唔好喺度全部喺度救啊！阿輝啊！我同你講啊！冇交埋，冇仲同嗰個林仔話係廢物嚟㗎，佢仲話我係廢物啊！佢哋啊，咁你做乜話人哋廢物啊？我問你啦。小圓佢有冇生自己人開口埋女啊口？就話自己係廢柴嘅，唔係，佢話佢生個女喎。生有個女，你諗90幾歲阿？輝哥，阿中田大叔，你唔好嘈住。阿輝哥，你個女有幾大啊15歲啦， ？15歲知你知唔知你啊？好似又有少少喎。你你話你冇死啦！你叫廢柴啊！我都冇話過你係廢柴，我根本就你啱先鬧完，係呢個女人係真啦。我話佢係廢柴，我話佢係廢物。你有你個女剪條頭髮去驗一驗啊？係㗎。驗咗冇就要攞翻嗰份嘢就走人啦，冇喺人哋度屋企啦。阿輝哥，我建議你真係保障啲，你驗一驗，冇幫人白養女啊！嗱，我同你講，輝哥，冇幫人哋個女白事啊人得你信任。你哋有契仔嘅啦，你就走快啲啦，輝哥冇做呢啲咁冤枉事啊！輝哥好老實啲人㗎，你睇下佢連匿名佢都唔識㗎。個女係我嘅，個女係我嘅。係唔係輝哥？我即係話唔係我取笑你，但係我話即係我建議你去做個保障啲啦。哦，我驗一驗佢，驗咗冇因為你呢個老婆係就走啊！講嗰啲大話咧，即係天上有地下冇咯。死啦！呢個呢個男人幫住晒啲男人嘅，喺度個幾個麻甩佬喺度一截槍口一截。我落去你哋啲女人上嚟啊！我等你上嚟，我落去。阿維生，我落去你哋啲女人上嚟，阿二拎有二如果拎上嚟。我哋啲麻甩佬落去啲女嘅上嚟，你仲麻煩喎，仲懟得你犀利喎。係啊，有二拎上嚟啊！我落去。你係咪覺得我平時間太相信你啊？你應該知道啦，平時間我有幾包容你啊！你自己諗下啦。幾有包容啊你自？己諗下啦，幾包容啊我對你好你講差咩？啊！我就係為嗰個女啊，一直忍受佢啊，女兒嗰啲啊，尿片啊、奶粉啊、生病啊，都係我一手打理嘅喎。咁佢平時咧？佢平時咩都唔做咯，就上落班咯。哦，上我喺你屋企啊，你話你嫁俾我，但係咁所以我哋嫁俾我，係哦，你你嫁俾等佢講埋佢先，我。等佢講埋佢先。你嫁俾佢，然之後咧，你講啊，輝哥。即係咁多年嚟咧，我除咗係你嘅揾錢工具之外咧，我仲係你個保姆啊！你自己諗下咯，生活上嘅每個細節啊，我都知道噶。只要你發生一少少嘅變化，我第一時間感覺得到嘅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佢係一個好細膩嘅男人嚟嘅喎，雖然咧佢係蠢少少。我睇到你個手機嘅信息之後咧，當時我真係冇辦法接受嘅。其實輝哥啊，我想請問咧，你哋夫妻之間咧有冇啲咩特別共同財產㗎？除咗嗰20萬之外，即係我可能其他仲有啊，咁多年嚟一直都有啊，即係都仲有啲存款。咁層樓咧？請問，其他都冇咩啦。即係你哋地方係租定買㗎？上門女婿嚟嘅。嘛，係佢哋父母啊嘛，父母嘅。咁其實輝哥啊，我想問你家個女係咪就嚟高考定咩15歲係咪就嚟高考㗎？請問？唔係中考啊，中考初三啦。初三啦，咁其實依家阿太太佢講到咁，佢就成日都唔會認㗎啦，都冇必要好講落去啊。咁你咪自己好照顧好個女咯，保持一個健康嘅身體去照顧翻生好啦。我想問阿匿明啊，阿匿明姐姐，你個契仔22歲定24歲？我唔記得咗。23啊23歲， 23歲哦，你個契仔幾多歲嗰時你認佢做契仔㗎？幾年前啦。幾多歲嗰時我幾多歲？我想問你講下啦。
聽我嚟講下啦，啲髮型師最中意係咩啊？哇，靚女，今日想點整啊個頭？靚姐又叫，我俾因為叫靚姐。靚姐，係啦，靚姐唔靚姐啊？哦，係靚太。其實靚唔會㗎，唔會㗎，話俾啲髮型師咧，一般會咁叫㗎。叫點啊？叫美女老師咯。啊？美女，靚女，唔係啊，叫啲女人啊，電頭髮嗰啲點叫㗎？靚女咯，或者美女咯，叫 BB 㗎嘛？ BB 唔會，係叫 BB 㗎，叫 BB。嗰陣係咪啊？契媽，人哋契媽係咪咁樣同你講啊？今日同你做個咩色好啊？嚟 BB，幫我睇睇先咁樣。係更加後生啲嘅好冇？小燕姐啊，佢就喺微信入邊啊恥笑我啊，話我蠢啊，話我唔會發言㗎，仲話我嗰方面啊唔得喎，搞得快喎，就係話係我係廢物一個嚟嘅。你講啊？姐姐啊，阿輝哥你等陣先，姐姐啊，你即係偷食都唔識抹嘴嘅。你點會叫佢我第二次語言識別不到啊！第二次語言識別唔到啊，可能會 cut 落去啊！阿靚女，我都話冇啦，我都話冇啦。我哋佢見到我契仔嗰陣時，我哋兩個有隻生㗎。你有冇捉奸在床啊？冇啊嘛。唉，我想問，我頭先我都問你個問題，你答我啊！你個契仔你話幾多年？你個契仔幾多歲？你契佢嘅2年前21歲。哦，21歲契佢嘅。哦，佢你幾想髮型？21歲佢先係懵懂嘅少年嚟咋。咁樣俾你食咗，傻豬嚟㗎！阿小圓姐姐通常做得髮型師嗰啲咧就讀唔成書㗎啦，即係咧佢好，即係佢虛心於去剪頭髮、去研究髮型、去昆女人錢。唔係嘅，咁其實嗱，如果咁樣嘅啲髮型師唔入我直播間㗎啦。唔會，咁有正經同唔正經㗎嘛？你明唔明啊？有啲係靠啲靚女、有啲靠顏值嘅，有啲靠手藝嘅，有啲靠工藝嘅，有啲靠技術嘅。冇錯啦，技術你睇下邊有技術喎？技術都唔差，契仔。你哋班女人講嘢都幾嘢下㗎喎，你哋班人。咁你又話正話班男人啊唔啱？女人同你講又話唔啱。係啊，講嗱，等等因為我直播間都有髮型師喺度嘅，有冇髮型師連個 Tony 上嚟啊 ？Tony， 嗱，有冇 Tony 連咗上嚟啦？阿比比，喂，你好啊，髮型師。我啊，呢個髮型師，唔係啊，你講，原本我唔得閒噶啦。冇，我想問一下，咁你而家41歲啦，你契仔23歲係咪？你好快，即係好快乾塘啦，搵啲小兒買嗰啲咁嘅少女單啦。唔係嘅，咁你攞佢出嚟啊？你係咪傻得㗎？嚇！你哋班女人個個咁猴擒嘅，我都話咯，我都話我同佢冇嘢㗎啦，你係要話我有嘢。咁佢做髮型師咪經常停一下先，又話班髮型師咁樣，你哋全部得閒冇事，全部都係溝髮型仔㗎。唔係咁佢做髮型師係咪經常推薦你哋整咩髮型㗎？冇錯，我哋冇話。阿輝哥，我先問你一個問題，阿輝哥，講啦。係啦，阿輝哥，我問你，你話發現佢個手袋裏邊有揼揼係咪？係啊。我想問佢嗰盒揼揼有冇開過嘅？開過嘅。哦，咁點解會話閨蜜幫佢袋住先啫？咁啊認錯咗啦！袋住阿彪彪，佢話同我閨蜜去街，街嘛係啦。咁閨蜜佢可能買完之後袋落去個袋度嘛。你閨蜜叫咩名啊？你閨蜜叫咩名啊？阿珍啊！哦，我睇下佢有冇講錯個名啫嘛。珍珠有冇咁真？你講嘅嘢，珍珠都冇咁真。 3個裝嘅個盒嘢，3個裝嘅就得成翻一個，有一盒就得成一個。哦，係啦，咁邊個偷用咧？呢個點解會得一個㗎？阿珍講我袋度有冇睇過？咁少嘅？因為佢冇用少女單。就另外幾盒，呢個開過，幾盒可以得一個。咁你又話佢新買擺咗你個袋度咯？你以後點樣解釋咧？呢一樣嘢又點解得翻個咧？你又話俾我聽啦，我都想知喎。你放喺我嗰度，我有冇打開過？我點知道啊？哦，我知點解啊！個間店俾人係嗰間店嘅問題啊！嗰間店係流嘢啊！係啦，而家店都屈埋你，唉，真陰公。喂，咁佢係咪經常推薦你哋用咩，即係整咩髮型？佢有冇同你講啊 ？BB 啊，你老公個頭髮適合染綠色啊，染咗佢啦，係咪咁啊？都傻傻地嘅，我都話我一開始完全都冇留意過啦，或者人哋呢個係贈品裏面得一個。唔係啊，其實你哋信匿名啦，佢真係同佢契仔冇嘢嘅，因為佢哋喺間房，唔係，聽我講埋先，聽我講埋先，因為佢哋喺間房行出嚟個，即係點講？個老母個仔餓，個老母要餵奶俾佢飲啊，正常喺間房度餵噶啦，好正常噶，相信佢啦。啱嘅，有名嘅二丁。嗱，正話佢又講漏嘴啦，佢又話係贈品嚟唔得㗎，咁佢話明明佢話佢買咗㗎嘛，買咗點會買贈品咧？係咪？佢明明話佢話真，佢買見到揼揼買咗，係咯，真冇攞個袋，買咗個揼揼之後放喺佢個袋度，咁你而家又話係贈品唔得㗎，得一個咁樣答我喎。哦，你喺廁所裏面啊，你哋用紙巾包住啦，我懶得講啫，我唔想拆穿你啊，你用紙巾包住嗰啲嘢啊，你以為我唔知咩？你都傻傻地嘅，有乜可能啊？我掉去廁所我都沖走啦，你都傻傻地喺度飲，我哋喺度亂講啊！哦，明白。去廁所沖走，係咯。因為即走，你誤會咗佢啦。因為咧，佢掉喺廁所嗰度咧，佢用嚟包住水龍頭，水龍頭漏水。水龍頭啊！阿輝哥啊，你會唔會俾得次機會佢？你自己諗諗啊，輝哥。輝哥。
講埋晒呢啲咁嘅嘢，講埋晒呢啲咁嘅嘢。如果真係啊，如果真係有啊，你仲唔去廚房攞張刀劈我咩？講埋晒呢啲咁嘅嘢。佢唔會，你聽佢係咁唔值得為你，阿飛哥話為你而跳大衣車唔值得，唔值得啊！為你呢個女人，冇錯。其實你契仔屋企咪真係好困難嘅啫。唔係啊，二僆契仔唔係屋企困難啊，咁要售後服務噶嘛。唔係，等我問下佢睇下佢等佢認真唔回答啦。係契仔係架仔啊，價格啊。其實係咪真係好困難？雖然你好啦喎，你唔好喺度帶節奏喎。唔係，你講完先，你係咪真係好困難㗎？困難到褲都冇得着。人哋屋企有事啊，人哋阿爸阿媽有事咁問我借20個，我有我咪借俾佢咯。你哋亂講啲咩啫？你哋係咪問你借20個開髮型屋㗎？啲班女人全部喺度亂咁大節奏嘅，全部喺度亂講。咁而家咪認真問你咯，明唔明啊？我好認真答你啦，人哋屋企有困難啊嘛，咁佢又係我契仔，咁我咪借俾佢咯。你幾時上契㗎？呢個契仔2年前喎，2年前。係咪揾佢剪頭髮嘅上契㗎？我唔幫啊，幫得到我唔幫啊。唔係啊，係咪剪頭髮剪到上契啊？我舉手停一停，點解你老公嘅媽有事要攞1萬蚊你唔攞，但係佢契仔父母有困難要攞20萬出嚟嘅？咁佢阿媽件事冇咁嚴重啊嘛，我契仔呢邊呢件事大嚴重啲咪就係攞契仔2年啫喎。咁佢阿媽佢嗰陣時我冇錢啊嘛。係咪啊？阿輝係咪冇錢㗎？你媽媽病嘅時候，咁我又唔知喎，幾多年前病啊？真係燉啊嗰個輝。 3-4年前咯。3-4年前1萬蚊都攞唔出嚟，你都戇居嘅輝。阿輝啊，你揾錢咪俾你老婆用㗎？俾啊，平時俾少少啊，因為佢自己有嘢做嘅，佢佢仲有班上嘅。哦，佢做乜嘢工㗎？會計。哦，揾到好多錢啦咁樣，所以咧2年前就揾唔到，2年後就揾到，所以借咗20萬俾個僆仔。阿輝啊，唔係我話你，你真係好懵好鈍啊！你學翻精啲啦。算啦，等個女中考完啦就分啦，我就唔想講咁多啦，等個女中考完先啦，唔想影響佢。支持你啊！支持你啊！支持，忍多2個月。我哋支持你啊！嗱，就係咁啦，我契仔上嚟啦，如果你唔信嘅話，叫埋佢上嚟。好，叫，等你。唔係佢咁困難啊！佢即係俾啲生意佢做下，直播間1萬人，起碼有7000個女噶啦，一人俾一個髮型。係啊，你哋班禽獸，陣間叫咗我契仔上嚟認真你死我都費事睬你啊！我話，即係你真係真係有問題嘅。喂，俾啲生意佢做啊，點解頭髮㗎？剪頭髮出嚟幾污糟啫嘛？你啲頭髮污糟㗎？佢落咗去喎，咁後生走咗咯佢。係咯，咁後生，真係麻煩。撇啦。哎呀，佢講乜嘢啱先？我哋思想污糟咯。佢驚佢契仔俾我哋搶走，明唔明？佢唔係，佢係死雞斬飯蓋。呢個男嘅咧，佢係死心嘅，唔制啊！死心咪好咯，好好地湊大個女啦。啱先話叫佢契仔上嚟係咪？佢話係啊，佢話係咯，佢夠薑先得㗎。唔係嘅，叫佢契仔上嚟奇怪咯。如果係咁樣就死火啦！你話我懷疑佢契仔攞咗個廿皮嘢之後咧，唔點理佢噶啦。會理，因為仲有錢，會計嚟噶嘛。呢個契媽仲有錢。但唔點理，但冇之前理得咁乜嘢。唔會嘅，有錢佢會嚟嘅。有錢佢會嚟嘅。菲菲啊，靚女，你今日想整咩色啫個頭？綠色啦。我冇錢啊！如果問我都想要個契仔啫。我買晒先單到噶啦，我打你洗個頭啦。我今日唔記得洗頭啊，真係唔好意思，我涼都唔記得沖啊。